嗨，今次呢條影片我就分享下呢個脆皮雞腿嘅做法。嗰啲雞皮脆到薄薄聲，好過癮嘅。我哋睇下點做啦。首先我哋準備一隻洗乾淨咗嘅雞皮，我哋再用滾水淋佢塊雞皮3次，等佢收緊同埋定型，再放佢落凍水度，提防佢溫度升高。沙薑粉1茶匙，蒜蓉半茶匙，鹽半茶匙，燒酒1茶匙，頭抽2茶匙。用右手攪佢30圈，戴翻隻黑色嘅手套，同佢嚟一個深度按摩，等佢啲肉更加入味。跟住我哋隔水加熱，開翻一層脆皮水，薄薄地咁樣擦一層就可以噶啦。放入4度雪櫃風乾佢1晚。1晚之後，塊皮乾到不得了，搵把刀揩落去嗦嗦聲。首先焗爐200度焗佢10分鐘，再攞出嚟掃麥芽糖焗到佢2-3分鐘。跟住我哋呢個脆到飛起嘅雞髀就順利完成噶啦。條件好好嘅，我哋用呢個油炸或者氣炸，個效果會更加熱絕版。但係而家就咁焗落效果都唔錯啊！我哋聽下啲聲幾清脆，我忍唔住啦，一口咬落先。哇，好正！爆脆嘅雞皮同埋呢個嫩滑嘅雞髀肉喺個口腔呢度形成一個超級強烈嘅對比。熟成咗1晚嘅雞肉，嗰啲雞味更加濃郁，沙薑、蒜蓉、酒、醬油嘅綜合嘅味道不停喺你個口度徘徊同埋滲透，真係正到唔想再講嘢。唔好話笑啊，點解食嘢食到個頭變咗色嘅？你哋話翻俾我知啊！